前男朋友，上年嘅時候有個小朋友啦，我第一時間同佢講，佢就話落咗個小朋友，跟住佢就突然之間無啦啦話要去第二度做嘢，一定要同我分咗手先飛咯。咁你係咪仲想同佢一齊咧？會好想揾㗎，但係我知道我唔可以打擾佢咯。你唔係唔可以打擾佢啊！你係唔好再急，你咪為佢諗，你為自己諗啊！咁佢而家都有另外一個女朋友。唔係話關佢事啊！佢就算而家冇第二個女朋友，翻嚟揾你，你都唔好理佢啊！大家好，唉，今次呢個事主係就遇到一個愛情悲劇，咁都好不幸㗎啦。你叫我嘆晒氣都知道唔係好嘢。我哋接佢嚟聽下啦。subscribe 咗我哋未咧？嗱，睇片之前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阿師你好， Hello。我知道你有一個幾唔開心嘅經歷啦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？咁就上年嘅時候，發現同前男朋友咧就有個小朋友啦。我第一時間同佢講，咁佢就話陪我去落咗個小朋友。你係點認識嘅同呢個男仔？喺交友 App 識嘅，咁你哋識咗幾耐啊？識咗 around 1個月到就一齊咗啦。個問題係本身前任冇做嘅嘢，即係我都有同佢表明，我希望同我一齊嘅人係一齊進步咯。即係雖然一開始嘅時候每日都見到好開心，好似好夢幻咁，但係之後都會考慮我呢個年紀，其實呢件事都幾唔 make sense 噶。咁但係互相都見過對方屋企人噶啦，咁我都冇試過帶男朋友翻屋企見，佢都冇試過啦。佢同我講，咁我覺得都係大家 OK 咁先會見屋企人。我即係阿師，你都有少少認定咗佢噶咯喎。雖然佢未揾到嘢做，即係有咁樣嘅缺點啦，但係佢其他嘅優點當時係可以蓋過呢樣嘢㗎，係嘛？都係啊，我其實已經連續第4次被出軌啦。但係咧，我同呢個男仔一齊咧，我係第一次感覺到真係被愛，大家平等，同埋自己係一個自信嘅女仔咯。同埋佢亦都對我都有幾大正面影響嘅，因為我同屋企人關係唔好啊。因為佢嘅關係，咁我成日會同媽咪食飯啊，同屋企人多咗好多溝通咯。我暫時咁聽啦，個問題最錯就係咧，點解你哋要有小朋友咧？你哋未結婚啦，你都唔係 plan 噶嘛，其實係一個意外嘅懷孕啦。係啊，因為當其時，我同佢講有機會會有小朋友啊，咁佢都同我講唔緊要，如果有嘅話就生咗佢出嚟啦。咁但係咧就真係有咗啦。咁即係嗰下我知道咗，我打俾佢，我嗰下有開心嘅，但係聽到之後咧，佢係表現得好逃避咯，然之後好快就講咗好多佢嘅理由，咁就叫我去唔要個小朋友咯。點講咧？我少少覺得冇辦法，呢個係共同責任。我知啊，係咯，都冇得怪佢噶，到而家都唔係你要怪佢，佢有問題，你咁信任佢，而佢啊拍晒心口，喂，我會照顧佢，跟住佢最尾失信，佢梗係有問題啦。你應該要怪佢，但係冇辦法，大家都有責任。OK，我反而係可能到依家我都係啲嬲自己唔夠勇敢咯，因為嗰陣時屋企人都撐我話，如果真係男朋友唔要，我可以自己生，咁但係係咯，我又真係唔夠勇敢，冇咁做到咯。咁佢一定有一大堆理由啦，咁佢搬啲咩理由出嚟講咧？佢話佢屋企都破碎家庭嘅，佢唔想大家經濟能力又有問題嘅時候，就因為個小朋友先要結婚或者係要計劃將來咯。即係對我嚟講，咁嚟到所有因素都許可，咁咪生咯。因為我寧願辛苦啲，都唔係真係好似殺咗個 BB 咁。因為而家嗰個感受係可能過咗咁多個月，但係都自己好辛苦咯。我覺得你唔好咁諗先咯，因為如果你咁樣諗咧，咁呢件事又會纏繞你一世。可能大家唔認同咯，我覺得如果你最尾係決定咗係落咗個小朋友咧，其實我會尊重嗰個決定咯。其實應該咁講，就事已至此。係啊，而我要你即係孭住成個包袱，咁樣一世都話，我唔開心啊，我好似壓迫啊，好點樣？咁我寧願你去面對佢，然後去做翻啲嘢去彌補啦。往後係啊，或者做啱條路咯。係第日你知道要小心啲咯，係啦，而唔應該俾嗰件事牽住你一世。即係佢可以係你嘅故事，可以係你嘅經歷，但係你唔能夠，你之後仲有大把人生嘅日子㗎嘛。遺憾就俾佢就陷一世咁樣。咁個男仔見到啦咁撲街啦，咁你而家你點樣咧？最後係
分手前佢突然之間無啦啦話要去第二度做嘢，跟住話要走1個月，一定要同我分咗手，跟住先飛咯。跟住後尾佢飛咗去第二度做嘢1個月之後翻嚟又揾我嘅，我發現咗原來佢飛去第二度係同第2個人一齊咗。佢飛走之前佢同我講要分開個原因係話佢覺得佢自己唔適合拍拖，佢叫我俾啲時間佢。你又信佢？我信啊。點解？因為嗱，我估啦，你啱啱又講到佢能夠令到你同你屋企人嘅關係又好咗，即係你可能某程度上當咗呢個人係一個人生導師咁樣，或者你個唯一嘅選擇喎，你甚至即使佢做乜你都信任佢喎。我都唔知，因為我以前一路拍拖我都係好信對方㗎，即係無啦啦你做乜嘢要呃人啫？咁2個人一齊真係叫做男朋友，就係叫做屋企人以外最親嘅人啦。如果真係咁多氹氹，咁不如冇一齊啊！我覺得你呢個諗法係冇問題啊，但個世界唔係咁樣。唔係，同埋你啱啊，男朋友係應該咁，但係嗰個人適唔適合做男朋友就係另一個問題嘅。同埋咧，阿師你話你之前4次拍拖4次都係被背叛啊嘛，係聽落你冇喺呢4次嘅背叛入邊學到任何嘢咯。即係我覺得個天都對我公平嘅，又唔係真係慘得咁緊要。真係？唔係公平啊！唔係公平，因為公平，因為唔係個天對你做啲乜啊，係你信錯人啊！佢覺得佢自己合乎道義㗎。誒上次我開大咗個頭話要照顧，今次我唔承諾，我淨同你話我同你分手啦。咁你係咪仲想同佢一齊咧？我承認我係真係都幾愛呢個人咯，即係可能所有朋友都會覺得點解你即係咁戇居，仲要咁樣啊？之後佢翻去長大嘅地方，翻去之前嘅2日我哋又見，佢見到我佢又係咁喊，我見到佢喊我又唔知道佢個心諗乜嘢，然後我又飛過去揾佢。所以外國揾佢添定係？呢個係一早我已經計劃好嘅，book晒機票啊嗰啲啊，因為落完小朋友嘅時候嗰下係我已經 book 㗎啦，因為嗰陣時佢同我講話大家未結婚，未去到呢一步唔穩定，佢唔想生咗個小朋友先嘛，我直頭係諗住過去揾佢嘅屋企人，同佢講不如結婚啦，即係我覺得嗰下我都幾傷，即係都幾愛呢個人，可能今次同小朋友冇住唔緊要啊，咁咪大家以後慢慢咯。今次你去外國揾佢有咩經歷咧？我頭幾日佢都同我講話可能會揾我，跟住就最後見咗，但係佢鬧我咯。佢問我點解要嚟，點解要搞到自己咁，我就喊咯，喊完之後跟住就同佢講拜拜就走咗啦。咁我走嘅時候佢攬下我，咁佢又喊喎。呢次之後就冇再聯絡啦。我幫你歸納你嗰個所謂前男友係一個點樣品種嘅人啦嗱。咁佢咧理應咧就係對住你講好多人生嘅大道理啊，做人咧就應該點樣，你應該要揾你自己啊，又或者係話咩你要同你嘅朋友同咩建立你自己嘅關係，然後佢就做最撲街嘅事，即係所以咧你睇佢嘅時候，你咪會覺得啊呢個人好似人生導師啊咁樣。你講起人生導師啊，佢同我覺得我發現咗佢第2度食咗條女嘅時候，我都問佢點解要咁對我咯。佢都有同我講過話，我個底牌俾人睇晒，佢都知我個人係點，即係無論佢做乜嘢，我都唔會離開，即係甚至係我係有原諒。嚇？仲原諒？好簡單啫嘛，你就係嗰啲信徒咯。佢應該開埋咩？係我係呃你錢㗎，我呃你去 KK 園，我係去到之後攞電擊棒電你㗎啦。你都仲去喎？你仍然相信喺 KK 園會發達喎？佢都未遇過呢個咁誠心嘅信徒啊！我少覺得咧，呢個你嘅選擇嚟㗎。你認為佢係你真命天子，你咁愛佢，信錯一個人，你愛咗個人，你要為你嘅愛負責，而佢就會不斷 hurt 你。而家我最戥你唔抵嘅你啊，每次佢喊住你話我夠愛佢，我要再揾佢，我要佢翻轉頭，最尾每次佢 hurt 完你咧，你又喺度唔甘心喎。然後你又聽佢講喎，所以結果咪就係你唔應該繼續去呢個邪教咯。我哋外人睇咧，即係你呢個男仔就唔應該去追翻㗎啦，應該係超大爆衰人嚟㗎啦。但係我咧就覺得你個人咧好似欠缺一種去
理解人哋嘅能力喎。即係之前啲男朋友咧，應該對佢都唔好㗎啦，我估，但係佢都會繼續中個頭埋佢啦。咁當我哋唔好再講之前嗰啲啦。今次呢一個人哋已經飛離開咗香港啦，你又因為你要 book 咗機票，你單方面覺得自己要挽回，所以你就衝去做喎。你完全冇諗覺得愛情嚟㗎嘛？你講拍拖嘛，兩個人嘅事嚟㗎喎。嗰個人完全冇想同你拍拖嘅意欲㗎喎，但係你一嘢中埋佢喎，繼續。因為如果咁多次咧，某程度上你就有少少責任㗎啦。譬如正常嘅愛情咧，大家好愛大家，然後大家可以令到大家都好好嘅話咧，咁呢種愛情係可以眷戀嘅。但係你嗰種愛情咧，其實係對你造成一啲傷害嘅喎。咁即係其實佢同毒品係一樣嘅，所以其實你係一個吸緊毒嘅人。咁所以你就應該係搣甩佢，而唔係要去繼續擁抱佢啦。你明唔明啊？我翻嚟之後我都冇再揾佢啦。好好啊，係咯。嗱，咁我就知你而家呢個電話嗰個情緒係一個咩情緒啦？就係一個戒緊毒嘅人嘅情緒。係咪咧？而家戒毒係咪好辛苦咧？會好想揾㗎，但係我知道我唔可以打擾佢咯。你唔係唔可以打擾佢啊！你係唔好再即係唔好等啊！你唔係為佢諗啊，你為自己諗啊！係啊。咁佢而家都有另外一個女朋友啊嘛。唔係為關佢事啊！佢就算而家冇第二個女朋友，翻嚟揾你，佢翻嚟揾你，你都唔好理佢啊！毒品嚟喎！你係咩咧？誒食開 cocaine，跟住而家食咗大麻，大麻好似健康啲喎。係。你就係咁食大麻啦，係咁樣啊！甚至乎害得最勁係就係呢鋪鋪。係，甚至乎可能係你認為佢健康啲咋？係啊，其實我對住阿詩咧，我又覺得有啲同情，係，又覺得你有啲天真，係，但係咧我又覺得你有啲蠢。你要有多一步，你要有多篩選過一步。係啊，因為當你個世界上咁多撲街咧，你就要提防佢㗎啦。冇辦法，你由天真你要變到有少少猜忌。我覺得我係選擇一齊咗，咁有啲乜嘢解決咯？我成日會諗幾和嗰嘅事解決到嘅話，大家以後就會變好咯。但係唔係個個都肯同你解決啊，好似啲人會選擇走咯。譬如解決我哋係講緊個事情同埋一個問題，但係佢呢個係因為佢撲街，係啊，咁你撲街係冇得解決嘅。我覺得你呢一樣嘢好似點講好咧？我同佢一齊咁耐都冇見過佢喊。多餘啦，唔關事，關咩？永遠都係咩冇見過，佢又話冇見屋企人，你又覺得偉大啦。佢太容易信人哋把口講嘅嘢啦。你記得你要睇嗰個人嘅行為，而唔係睇嗰個人講嘅嘢啊。譬如有啲人咧，戀愛腦同理性咧，可能係大概60-40咁樣啦。咁你就係近乎95-5咁樣嘅，即係你完全唔理嘅，你嘅理性提你啲乜嘢嘢嘅，你個問題出咗喺度咯。因為阿師，你如果繼續用翻呢一種揀伴侶嘅方法嘅話咧，你隨時奶多第2、3、4、5、6、7單㗎。即係嗰個男仔喊住同佢講，我真係好唔掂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借錢啊？你實去借。你係冇免疫力可言嗱，我哋係真係人生導師啊！呢啲先係真係啲説話啊！真係。而家就冇話戒毒啦。當你又無啦啦俾情緒沖昏咗，覺得又掛住佢，你又聽翻呢集，又聽翻我哋點鬧你啦。咁你又寫一寫，又頂多2日㗎啦。我哋係代表住你嗰5% 嘅理性。係啊。我可能幾年之後聽翻會覺得自己好似好蠢咁，但係嗱，即係你進步。如果你咁諗咧，即係你已經進步咗啦。我明你哋講我嘅，我係嗰啲嚴重戀愛腦，即係可能決定咗中意呢個人就200% all in 咁樣咯。你知道有呢個問題都好好㗎啦，加油啦！如果你下次甚至乎你又識咗嗰個男仔，又唔知佢係咪真係好人咧，鑑賞下，你咪打上嚟問下我哋咯。我唔知，我而家好怕。都好，怕咗先係好嘅嗱。繼續係啊。平常咧，第二個人咧佢話怕咧，我就叫佢唔使擔心嘅，未必開始成長啦。但係你話怕，我就係想要你怕啦。以前揀咗可能就好快諗住揾第二個男朋友 cover 上一個相同，但係今次真係搞唔掂。處理好自己先啦。係咯。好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頭先我講下電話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念頭彈出我個腦海，就係其實阿師會唔會係一個唔適合拍拖嘅人咧？但係我好快咧地反駁咗自己啦。我覺得佢唔係唔適合拍拖，但係起碼佢要學識佢嗰個損失唔好咁大先咯。係。佢嗰個傷害自己嗰樣嘢。你講得啱，因為咧佢就冇得唔拍拖噶啦。係。因為如果佢唔拍拖，永遠就學唔到嘢。冇錯。但係好似止蝕位咯，冇錯。唔好有 BB 啦！我呢個世界太多禽獸。係啊。即係真係。即係你要提防佢哋。即係我唔係話 bring 到 victim，但係 victim 都要有啲責任咯。因為你當咁多禽獸嗰時，如果你再係咁天真咧，咁
你會不斷俾人傷害。希望阿師即係過幾年睇翻自己呢條片嘅時候，可以笑翻啦，笑翻自己當時係一個戇居妹，而家已經係一個聰明嘅人啦。每一個都要進步，要上堂嘅，咁會㗎啦。好，拜拜。再見。